係 Naki，我係770。我係 U 維維。我係阿 C。Hello， 我係 Luffy。我係 Phoebe 啊。我係蛙妹，我係 Yuki 叔叔。我係 Oli。我係 Grace。我係 Kami，我係桃桃。我係 Sienna。我哋係咩沫？我係沫沫啊！我係小咩。我係 Sona。我係小琪。我今日造型係比尋日會性感啲啦，就着翻一件粉紅色嘅性感馬甲。咁點解會揀粉紅色呢？係因為會同書入邊嘅造型相引翻啲嘅。而呢個造型係書裏面冇出現過㗎，係現場限定㗎。今日係女咁着嘅，我嘅穿搭技巧就係女優咁嚟耶！我今日係明日香 Eva 嘅明日香。咁我出呢個係因為佢出咗新衫啊，所以今日着佢嘅新衫。今日呢個造型呢，就係我喺專區嗰度呢，就揾大家投出嚟嘅，咁就係比較運動服嘅 look 啦咁樣，咁同埋都有高馬尾，咁同埋有少少半透嘅造型。今日係 Marley Moon 嘅紅色護士主題，琴日都係原創嚟嘅，兩日都係原創嘅主題見大家。今日我呢個 look 呢，就係我新書嘅其中一個傭兵造型啦。你睇下，有曬傷咗嘅雀斑。咁呢兩日咧有咩特別嘅服飾，即係角色出過啊？有冇咩特別原因？呢兩日都係離記，琴日係白兔，跟住今日都係離記，係啦，因為冇特別原因嘅。我中意離記。哦，就係咁啊。係啦。OK。琴日嘅造型呢，就係我本體啦。我嘅話係今次新開嘅 Sakura 特色啦，咁今日就會係大家見到嘅 Eva，係啊，係本身自己中意啊，定係個原因係點啊？本身都中意，同埋特登睇到，突然之間睇到一套衫，好靚好靚好靚，見到我就推咗佢，不如我哋一齊現場出啦咁。係，佢已經係指明我要出凌波麗嗰個，係連選擇權都冇。因為我覺得你唔講嘢好好睇，好好睇啊，好靚啊！呢兩日都係離機神佛嘅造型，咁就係配合翻我本身書嘅。今日嚟擺攤，今次我就出咗8000代呢個角色。今次主要咧係買一啲縮提嘅拍立得嘅，但係已經清晒啦，所以 show 唔到俾大家睇。有啲咩同你啲 fans 講？好多謝大家每次排攤都好多人嚟支持我。其實我覺得呢個興趣，我冇諗過大家會過嚟支持我嘅，所以多謝大家過嚟。今日嘅造型係呢個Peach 公主 Mario 嗰個公主，跟住尋日係呢個喺屋企求其抄嘅一套 Marley Moon 嘅正啊！原因就係方便。冇錯啊，就係好方便啊！就係做人就係要咁放鬆，冇錯，鬆弛感，冇錯。係咁，尋日就會係我新書嘅造型啦，愛麗絲嘅造型嚟嘅。今日就會係一個原創嘅造型。耶！琴日嘅話係 Niki 嘅毒蛇，今日係 Niki 嘅白兔。耶！有咩原因？係因為好可愛。我第一日就cos 咗呢個黑 Saber， 即係黑色 Saber 版嘅一個泳衣女僕版。冇啊，其實嗰套嘢我買咗好耐，但係一直冇時間出。我本身諗住動漫節出嘅，但係就我又想出第二啲嘢喎。係啊，佢擺喺我屋企鋪塵，跟住我話咁啱，我琴日諗唔到出乜嘢，就攞嚟出啦。嗱，今日就係呢套 Marley Moon 嘅兔女郎。呢套我新買，嗰陣喺日本買，好靚啊，所以我就係咯揾機會出。點解有咩造型啊？因為我覺得好靚，我買啲新衫咧，其實 event 出嚟着下俾大家欣賞下咁咯。我琴日就係女僕衫啦，跟住今日就係小惡魔。原因就係冇我中意嘅衫，即係我着自己覺得好睇嘅衫。咁我哋今次有賣寫真集啦，有啲立牌啦，同埋明信片咁樣嘅。仲有啲我嘅親筆簽名嘅 check 條，最值得期待嘅喺日本影櫻花和服嘅一 part。我嘅新書係一啲都唔新嘅舊書，然後新書要5月先有啊！有啲乜嘢特別？最特別就係有我喺度啊！有
咁今個活動咧，我冇準備新嘅書，但係大家可以嚟揾我應徵即有，咁我同我互動下咯，嚟揾我啊！咁今次我嘅新 product 咧就係 Makima 嘅書啦。咁佢係雙封面嘅，咁同埋同步都有電子檔同埋 poster 嘅，俾你哋睇下入邊啦。今次嘅新 product 係同我家貓貓嘅 product， 係啦，就係我嘅兩隻主子，好可愛㗎。係，今次我咧就準備咗一本呢個戰術風嘅新書俾大家，咁介紹下有3個造型嘅，咁一個就係我今日呢個傭兵造型啦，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墮 S 嘅軍人，然之後仲有一個咧就係 AI 戰鬥機械人嘅造型啦，呢個亦都係我尋日嗰個造型嚟嘅。咁你有冇啲咩新產品啊？今次？今次我就出咗呢一個粉紅仿少女。哦，OK。OK。仲冇啦，咁渣嘅。呢個係木木嘅冬天女拍館，特登去冬天度喺日本度取景。係啊，好難揭啊，救命！佢做咗呢個精裝，所以可以成版揭開，然後入面好多唔同衫啊、造型咁樣。係啊，咁啊，再開隻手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次出嘅 cosplay 本啦，Sakura 一個我好喜歡嘅角色，係啦。咁入面有3套衫，嘻嘻。今次就係呢兩本書，就係今次為咗 PL08特登出嘅兩本新書。冇錯。除咗新書之外咧，同一款嘅角色咧就有出咗立牌、色紙、postcard 同埋 folder，咁都係一 set 咁樣可以俾 fans 買。大家買我翻去，我即係我嘅 product 啦，大家買我翻屋企嘅。跟住都會有新書啦，咁就會包咗電子檔，有啲 poster 啦，同埋亞克力立牌咁樣嘅。新 product 就係白兔嘅書，有呢個兔女郎同埋今日嘅列車長造型。我今次出呢個崩壞猩紅鐵道嘅大禮花嘅本啊，我見香港好少人出呢個角色，但我又好中意，因為佢劇情上就冇乜嘅，但係我覺得佢人設好吸引，係我中意呢啲壞姐姐。我準備咗個新書咧，就係我係做一件蛋糕啊！即係我係約咗好多女仔着住女僕服一齊剝我嘅衫，將我製成一件蛋糕，仲食咗我添啊！超級正呢個。所以係大尺嚟。大尺啊！今次準備咗新寫，但係已經抽晒啦。跟住下一次都會有新故事嘅，大家可以去 IG 睇。咁我入圈時間比較短啦，咁希望大家之後都可以一路支持我啦。多謝佢哋嚟揾我啦，跟住佢哋仲會無條件咁送好多餵食啦、好多零食啦俾我啦。咁多謝佢哋餵飽我，而家肥嘟嘟啦。記得多啲嚟見我啊！嚟緊好多 event 啊，唔準甩底啊！好，感謝大家支持啦！嚟緊咧都有好多 event 嘅，咁就係啦，我哋下個禮拜又見。係，咁好多謝大家成日都嚟event揾我，同埋餵嘢，同埋餵真俾我。咁我會繼續努力，影多啲靚相俾大家睇嘅。記住 follow 我 IG 啊！有啲咩咧想同啲 fans 講下？好多謝佢哋成日都過嚟支持我，同埋俾咗啲勇氣同埋讚賞我，令到我自己冇咁自卑。因為一開頭我好自卑嘅，即係就會驚出呢個角色出得唔好睇，但係佢哋都會讚我話：哇，出得好好睇啊，個妝化得好好，同埋我有進步咗，咁啊令到我有更加有自信。想多謝佢哋一直好默默地支持啦，不論係現場過嚟即係購物啊，或者係淨係嚟唔到 like 一下咁樣，我哋已經好感恩你哋咁多年都喺度喺我哋身邊出現咯，謝謝各位。你有冇嘢講？多謝大家。我唔太擅長講呢啲説話，但係都會好多謝大家。係啦，睇咁多人，係咯，見到現場好多人都會特登過嚟揾我哋啊，係啊，揾我哋影相
同我哋傾偈啦。咁我哋都好珍惜呢啲交流嘅時間嘅。好，謝謝各位。你哋好好啊，好愛你哋啊！好開心呢兩日都可以見到你哋過嚟支持我。在心中愛大家，多謝大家支持咗我咁耐啊！你哋係我動力啊，love you。我愛你哋。支持開我嘅 fans 啊，繼續支持我啊，耶！同支持我嘅 fans 講，即係過嚟揾我多啲啦。係啊，我哋就可以見多啲面啦。我哋可以下次再見，多謝你哋，愛你哋。放飛機，你哋班冇嚟嘅人，請你哋食腳板底，獎佢哋一巴掌啦，業界獎勵啊！唔嚟揾我嗰啲啊，我哭俾你哋睇㗎，我真係可以喊㗎，我琴日先爭啲喊完咋，你唔想我喊㗎嘛？記得嚟揾我啊！冇嚟揾我嘅人咧，就要幫你哋注射。嚇！竟然唔嚟而家揾我，哦射爆！一趴喺度俾我打屎忽。我唔嚟啦，我唔嚟啦。懲罰啊！佢哋好想我懲罰佢喎。冇㗎，佢哋個個都有嚟過嚟揾我，所以大家好好啊，好開心，謝謝。好。